我啱先咧睇見上邊個牌寫住300蚊，我問我都唔敢問，問我都唔敢問啊！唔好上啲，唔好上啲，呢度係即係呢度硬嘅係。可以啊，靚女都冇呃我嘅，大家要考慮到幾錢先啊？呢度使咗60幾蚊，未計加工。最後就到中山名食啊乳鴿，不過凍咗少少，因為咧我掛住食嗰啲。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，咁而家係我哋喺中山嘅第2日。咁最初咧其實係我問題啊，講清楚先，係我嘅問題嚟嘅。咁我哋訂房嘅時候咧就揀得急咗。就冇揀到有早餐嘅房間，其實係價錢係一樣嘅，咁樣先得意啊嘛，都係280蚊嘅。咁啊，一落到去諗住食個靚嘅自助早餐啦，冇。咁我哋只能去飲茶啦。琴晚個酒店其實住得都幾舒服嘅。咁係舊啲咯，其他都冇乜太大問題，熱水啊、冷氣啊，該有嘅、該充足嘅都係好充足啦。咁啊，不得不提咧，喺附近咧真係好方便。呢個叫恒基大廈啦，後邊又有大家樂啦，對面有一個叫布袋澳嘅港式茶餐廳啦。咁至於我哋要飲茶嘅咧，就喺對面啦，近到車都唔揸啊。行7分鐘就到㗎啦。而家係朝頭早嘅7:40啊。咁啊，中山市民就趕住翻工啦。今日仲係一個星期5嚟嘅啫。咁啊，我哋過嚟感受一下、體驗一下中山市民飲茶嘅盛況啊！埋到塞車，唔塞車啊，係啊！正如我琴日所講啦，呢度咧去城軌北站係非常之快嘅。喺呢度一直去咧，真係10零分鐘、11分鐘嘅車程就到得到啦。至於琴日我哋夜晚黑食乳鴿嘅地方咧，就喺前邊呢條路轉過去嘅啫。咁如果各位觀眾係嚟自外邊嘅冇車牌冇揸車嘅，近到我認為係連打車都唔使嗰種嘅，就真係步行過去就得㗎啦。係啊，喺好似就係唔知呢條巷定係前邊條巷嘅，好似係嗰條巷裏邊嘅啫。係啊，就係嗰條巷裏邊嘅啫。係。我哋琴日食嘢，所有玩嘅地方全部都喺附近，包括摩天輪都係行咧，就可能咧遠咗啲咁多啦。摩天輪嗰度就步行街，咁啊打車咯，有幾遠？因為喺我哋酒店就已經望到個摩天輪㗎啦，即係打開個房間。咁啊，廢話少講，我哋去飲茶先，就喺對面。好啦，話咁快，我哋又揾到個地方飲茶，喺嗰度過嚟非常方便嘅啫，而且環境都好。不單如此，仲要係好抵食啊！首先特價點心佢哋係咁樣玩嘅，佢就唔似話廣州嗰種5折啊、4.8折啊，佢係10蚊一份，就8選2，一張台可以揀2款。咁呢個咧就我已經袋咗入購物車㗎啦，已經決定要食㗎啦。咁啊，另外一個老婆可能想食個粥。韭菜豬紅粥，咁啊至於呢啲就肯定唔會揀呢啲唔揀㗎啦。咁啊嗱，呢兩個粥，呢兩個加埋呢隻係18蚊咋，冇理由18蚊咁肉酸嘅。再嚟咧，我哋就會點其他嘅一啲點心。咁啊，譬如話有蝦餃王啊、美點，咁啊美點佢就唔會再有特價㗎咯喎，而且佢亦都唔會搭售嘅。又或者小籠包啦，牛肉球啦，琴日先食過牛肉球，唔好再牛肉球啦。又或者仲有呢個係好特別嘅蒸眉豆糕，但唔知佢有幾大份。頂點嘅價格咧係17蚊，咁啊點一個正價都好合理嘅，咪你點晒2個特價，呢個17蚊。鮑汁腐皮卷我都想食，如果俾我揀，我會揀呢兩個。咁至於蒸飯呢啲就不必啦嚇，雖然睇上去好吸引，因為後邊仲有後邊嘅行程嘅。不單如此嘅煎炸嘢，仲有呢啲嗰個。飲茶飲到有炸薯條啊，又或者白兔仔咧，脆皮果肉卷呢個似乎唔係中山特色菜吧？不過唔知啊。但係同我哋翻到去廣州嗰啲五節茶樓啊，全部睇起身全部都係一樣嗰啲咧，又唔同啊。甚至乎地瓜丸都有，又或者炸雞翼啊，真係得意。不單如此，佢哋仲有呢一個數碼就免茶位咁好㗎噃啊！咁我哋落單先啊！話咁快啲嘢食就嚟咗啦，
咁啊，真係最後嘅微點心都嚟埋咯，好嘢！果然夠快，就係呢個啦。先頭我都準備講嘢嘅時候咧，連呢個金渣都嚟埋啦。咁我不碗粥再慢慢同大家講啦嚇。我哋仲諗住特價應該係好就真嘅，係啊，3個諗住都會唔會少咗啲咧？咁而且咧呢一個金渣同埋個粥咧，只需要18蚊嘅啫，係一個8蚊，一個10蚊，加埋係18蚊，兩樣加埋啊！係啊，呢啲就係街邊小食店嘅價格，18都可能要俾㗎啦，真係18就貴啲，唉。等我骨好粥先，係咯，好奇利喎整得。咁啊接落嚟啊試下個腸粉啊，不如我啊先從腸粉開始食起，切得好靚喎啲腸粉，但個皮咧係呢種澄面睇上係比較多嘅嚇，咁啊可能各處鄉村各處嚟。第二佢裏邊咧係有夾肉，但係咧係呢一種肉碎嘅，份量超多。幾錢話10？呢個係貴啲啊，呢個係正價點心，呢個應該係17蚊，係正價都合理㗎啦，17蚊。試下先，真係夠飽啦今餐。先頭我哋咧去問嗰個自助早餐啊，咁啊問，哎呀，如果我要另外俾錢食，咁幾錢一位咧？佢就話28蚊。咁我哋經過慎重考慮，係靚係靚嘅，佢嘅自助早餐真係好靚嘅，係我哋食過幾次裏邊見到係最靚嘅一次嚟㗎。但係28蚊貴啲咯，不如過嚟飲茶係咪？食落口咧超濃嗰啲芫茜味，同埋外邊即使佢有呢個腸粉皮啊，即使有少少澄面咧，都唔會話好黏口。好似琴日食嗰個紅豆糕咁會黐住佢，就肯定唔會嘅，都爽口嘅。不過唔知大家中唔中意食腸粉嘅時候，裏邊塞咁多芫茜咧？如果唔中意咧，可能就唔係太好。但係如果中意呢個腸粉啊，追住嚟食啊，份量真係超夠。咁啊，一人就分配3嚿咯，我食多嚿。同埋裏面啲肉咧，都唔會話食到有嗰啲醃料嘅味，咩梳打粉啊嗰啲味啊，就冇嘅。一件係。一件一件咁咧，就算你同朋友嚟食，嗰個公筷分其實都 OK 嘅。呢啲我同老婆咧冇所謂啊。乜嘢？貴嗰啲茶樓先咁整。貴茶樓先至切到咁靚嘅，同埋冇咁大份量嘅人啦，就梗係到粥啦。老婆對呢個粥好滿意啊，梗係啦，佢好中意食呢款粥，好特別咯啲粥。咁啊後尾佢哋係有落到胡椒粉嘅，咁啊梗係唔腥㗎啦。有少量嘅薑嘅，但不多，但係一樣都係唔正嘅。裏邊係有好多韭菜嘅，食得出。超滑。好滑，係。係話個腸粉好滑啊！老婆喺度講緊啲腸粉滑，我啊講緊啲豬紅滑。啲豬紅好滑喎，唔似話嗰種變到好啫喱狀，或者好似接近馬蹄糕嗰種狀態嘅喎，佢完全冇嘅喎，真係。一抌落口，一吞落口就吞咗落去。呢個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呢個咧我認為係嚟到中山又係其中一樣當地嘅名小食啦。嗱，我話科普過啦，我啊梗係冇咁叻㗎啦，上網查資料嘅。呢一個小食叫做金渣嚇。點解叫金渣咧？佢係其實就係可以叫中山嘅粉果，粉果裏邊會有一啲肉碎啊，有啲鹹菜粒啊，各種嘅。咁然之後點解叫金渣？金渣係乜嘢嘢咧？大家知道哪吒係邊個啦？哪吒個老豆咧就有3個仔嘅木金渣、木渣、哪吒，就係金渣得名㗎啦。咁金渣揸住嗰個武器咧，就係好似呢一嚿嘢咁嘅。咁而且咧食呢個金渣啊，要從個哚哚嗰度食起啊，食到有肉餡嗰陣咧，要啜一啜嗰啲香油先至再咬落。如果唔係咧爆汁㗎喎，又睇下會唔會爆汁先。要墊好先啊！好耐未見過啲點心會下邊墊件紅蘿蔔，可能佢係燉麵做外皮啊，佢驚黐住張點心紙，所以等個紅蘿蔔落去啊！試下啦，爆汁。我應該有南乳嚟嘅，真係好特別喎。同埋外邊咧，即使係燉麵都好嘅，都係嗰句唔好好似其他嗰啲燉麵咁咧，會黏得好實嘅，咁更彈牙啲啦。等我試下。好啦，我哋又食飽飽，最終埋單係42蚊。
咁因為佢做活動啊，有一個茶位係免咗嘅。咁啊，即係茶位係7蚊，其他嗰啲點心就35蚊，性價比超高，竟然仲有啲打包食唔晒添，係啊，仲有個金渣食唔晒。咁啊好啦，接落嚟呢個環節咧，我哋就嚟到中山，梗係想去食啲海鮮嘅。咁我哋一路有睇住嗰個天氣預報話，究竟個颱風去咗邊？而家已經證實咗唔會再吹嚟珠江三角洲呢度㗎啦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去海邊食海鮮啦。我哋會去南朗嗰度食海鮮嘅。喺呢度揸車過去大概係30分鐘到。咁而家8點半，冇理由咁早去嘅。我哋晏少少翻上酒店坐先，可能10點鐘出發，去到10點半買海鮮，咁啊食㗎啦。到時再見嚇。出發之前插多一句，其實咧附近仲有好多好好嘅公園行嘅，但係咧實在太熱啦，冇辦法啦，係。咁啊，我哋住呢個酒店地理位置都算幾好嘅，就係比琴日嗰度貴咗100蚊。但係琴日嗰度冇乜餐廳，呢度咧係附近係好多餐廳嘅。除咗我哋啱先去嗰個之外咧，樓下仲有好多茶餐廳都有，大家樂都有。係綠化做得幾好，中山嗰啲公園係整得幾靚嘅，佢啲綠化。包括譬如話紫馬嶺公園啦，又係好玩嘅。化好。又有咩？同埋條馬路好多公園嘅，有咩旗江公園係啊，馬路又夠闊，幾好嘅。我哋翻上酒店先啦，等陣再講下。經過10零分鐘嘅車程啊，我哋就嚟到南朗呢度一個大市場啦。我哋嚟呢度咧計劃係咁嘅，買海鮮去崖口嗰邊加工。咁啊崖口嗰度咧嚟呢度大概係10零分鐘車程，5公里嘅路程嘅。咁呢個市場咧，我可以講真係我行過最大嘅一個啦。大家睇下嗰個頂似唔似一個高鐵站啊？真係誇張啊！咁啊嚟到中山啊、珠海呢度附近，梗係有靚海鮮食嘅。咁啊，我哋除咗買海鮮以外咧，可能仲會買啲冬瓜翻屋企呢排食嘅，順便就買埋餸嗰種啊。又有活雞賣啦，呢邊就賣蔬菜嘅啦，不過就唔係明碼實價，暫時未見到。咁啊，至於雞鵝鴨呢啲肯定唔買㗎啦，因為話說係咁啊，我哋琴日咧買咗啲水擺架車度，天氣實在太熱啦，所以咧支水都變咗溫水。於前邊寫住啦，海味乾貨街咁勁喎。咁啊，我喺個社交媒體嘅嗰啲地圖 app 咧都見到佢哋嗰啲相咧係有好多水產啊海鮮賣嘅，市場幾誇張，大到係嘛？但係唔係好多，係因為可能佢中山呢邊咧住嘅人口啊，始終冇話翻到去越秀老城區嗰啲咁誇張啊，又或者天氣熱啦嚇，所以咧感覺上人口唔係好密集，好舒服嗰種環境，又有脆肉玩啦，前邊咧就呢個應該又係脆肉玩啦。呢邊都係脆肉玩嘅。至於呢度咧，已經開始見到啲賣海鮮啊、水產㗎啦，就係呢度。咁啊，因為休漁期近海休漁期已經開咗，呢啲不再多講啦。所以咧賣嗰啲雪藏魚啊，各種都有，唔使大嘅呢種 size 得嘅，5個半啊，5蚊，好正啊！哇，你嗰啲蠔，上次我哋去過板湖食過呢啲蠔正，再嚟啊又有好多蠔啊！我諗應該要揀啲蠔翻去食下，5蚊左右。至於呢度咧就賣緊蝦，啲蝦就睇嚟好新鮮喎。嗱，阿叔咧仲揀啲蟹翻嚟，嗱呢啲蟹咧就特價蟹嚟嘅，就人就最好唔好食噶啦嚇，即係嗰啲已經唔得嘅，但係就都有唔少游水喎。咁啊呢個市場咧始終係水產係比較多，所以地下難免都會有啲水漬啦嚇。嗱又有花甲新鮮啊，噴水啊，我哋買得多就識啦。噴水啊，幾錢啊呢度賣嚇？花甲點賣？12呢隻咧？呢個22，哦，呢隻都可以啦。呢隻可以啊，買係啊係。稱一斤。稱斤係啦，稱斤係。嗰個稱斤嚟。對面咧仲有啲好得意嘅魚，我係講唔出係咩魚嘅。呢個係就係呢個啦，究竟係咩魚咧？我真係唔識嘅。隔離仲有啲跳魚。跟住呢度咧，仲喺度揀緊靚蟹，老細嗰啲蟹咧一籠籠擺喺裏邊，就咁啊分翻開佢啊！
呢啲蟹，不過唔平，啱先問過啦嚇，真係唔啱住。仲有好多海魚啦、蝦啦，又或者可以買啲生蠔，仲有啲呢啲咩靚魚啊？幾錢斤啊？嚇？18啊？我聽唔到100，佢點會18咧？係啊，靚嘢嚟嘅，係啊，100蚊一斤，佢就新鮮嘅。新鮮嘅，係啊，靚嘢嚟。哦，就係呢個我幫你揀嘅隻肥一啲， 45係一斤，一斤。咁啊買係咯，買兩我怕佢有三。水啊入邊。唔會㗎，我幫你揀㗎，哦你摸下啦，嗱呢啲大隻你摸下啦。如果一定要實淨先冇水我幫㗎。我揀幾隻冇水㗎。係啊，我啱先咧睇見上邊個牌寫住300蚊，我問我都唔敢問，問我都唔敢問啊！清鎖叫我哋。哦，搞到我問我都唔敢問啊，問咗，哦就喺呢度咁樣夾出嚟嘅，勁啊！會水地地㗎，我啲唔會水地地摸上啲，摸上啲，摸上啲。呢度啊，即係呢度硬嘅係。嗱，我哋買咗3隻蟹啦，63蚊，咁我哋知道點解啦，我哋慢慢先同大家講啊。嗱，再嚟啲蟹又咁啊抵買喎，呢個價錢。不過食起身睇下咩樣先。事情係咁嘅，咁因為咧有好多海鮮市場啊，佢擔心啲遊客去到話你一計數同標價出嚟同實際爭咁遠嘅咧，如果佢寫20蚊一斤，假設20蚊一斤咁先算啦。你賣30，佢都會投訴你啊嘛。咁啊賣蟹嘅靚女咧就話寫高啲佢，咁咪冇事咯，係咪先？而家係賣緊40蚊一斤，寫就寫300，咁大概就係咁。呢度啲魚啊真係多喎，多過我哋去南沙見到。前面有菇喎，嗰啲係冬菇嚟嘅啫，係咪？咁啊再嚟仲有好多呢啲豆苗啦，又或者乾貨店啦。呢個市場行起身咧，佢梗係冇冷氣㗎啦，但係個樓底夠高啊，所以感覺上就唔會太熱嘅。咁啊再嚟呢度仲有鹹蝦醬。乾瑤柱啊、鹹魚啊，一應俱全。我哋打算再買啲冬瓜，咁就過去揾餐廳加工㗎啦。我哋會去崖口嗰邊揾餐廳加工嘅，但係見唔到有冬瓜嘅咧嚇。3蚊啊？3蚊，所以都係唔好叫老細切住啦，係啊。同埋佢冇明額食價，可能會唔會打颱風應該唔關事，都唔出嚟呢邊。哦。少，因為反而水產就海鮮嗰啲嘢多喎，嗱呢度又有冬瓜，估計都係差唔多咁嘅價錢㗎啦。真係食蟹啊，平過食冬瓜啊。咁好啦，菜我哋又買唔到，而家咧就差唔多11點餐廳就開門，我而家就過去加工海鮮食咗佢先。先我哋又諗住去揾洗手間，經過呢度原來又有呢種菜販咁樣擺住賣，按道理咧啲價錢應該就平過室內好多嘅。不過老婆咧就喺度睇緊啦，我哋係諗住等陣咧，如果買唔到，仲要翻西朗去買嘅，睇下呢度平啲，買啲好啊，費事翻去又停低部車啦嘛，買啲番茄。買埋3個青瓜咯。係。又擠得青瓜唔得啊！再嚟啊！前邊都有，我哋係想睇下番茄。先頭嗰啲係老咗啲啊，呢啲又有呢啲石橄欖啦，應該係。仲有葫蘆瓜啦、絲瓜啦，價錢都又或者土都有得賣喎。黃皮啊，菠蘿又有，又或者水果啦，蕉啊平啊，1蚊半。嗱，我哋決定買埋呢啲白菜仔，嗰度幾錢啊？嚇，5蚊咯。5蚊雞嗰度係嘛？5蚊好啊。始終都係白菜仔好食，夠嫩。俾5蚊嚇，我哋又買齊嘢啦。點解我哋成日講話要明碼實價就咁㗎啦？先頭我哋買嗰啲係3蚊啊，好似係。我哋啱先喺嗰度見到咧，標住價咧1蚊半嘅。咁仲有呢度有隻貓咪，喵喵，哎呦好瘦。呢度係市場嘅外邊，我哋先頭咪經過呢一堆，話有賣雞蛋啊，有餐廳啊、早餐檔嘅，就係呢一度啦。我哋架車停咗喺盡頭嗰度，行翻出去就係嘅。
咁呢個市場係夠大嘅，人流量嘅睇上去唔算話勁多嗰種，不過呢度都算可以㗎啦嚇。呢度望過去仲有棟高樓大廈添，不過高樓大廈就唔係我哋最愛啦。哦！之外咧，呢度仲有好多活雞賣啊！大家睇見前邊呢啲籠就知道啦。咁佢哋啲活雞運到過嚟呢度咧，就喺鋪頭裏邊啊現劏現宰，咁就賣咯，都幾多檔㗎。不過劏雞畫面過於震撼，我就唔講啦。譬如呢度就已經有一檔，咁啊停車亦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啊喺前邊盡頭出翻去就係㗎啦。嗱，我哋又嚟到崖口呢度啦，揸咗10零分鐘車啦，咁啊就已經問過呢度係有得海鮮加工嘅。嗱，我哋揸車入嚟嘅時候咧，外邊嗰條街全部都係賣蟹嘅，咩李仔蟹店啊、黃油蟹、奄仔蟹各種嘅，因為呢度鹹淡水交界，又有紅樹林嗰種嘅。咁至於我哋咧，今日中午就喺呢度海鮮加工。嗰個湯水嗰啲，我想。又有粉絲煲、釀豆腐，差唔多係咁嘅價錢咧，28蚊。海螺98，哇，好大個魚翅喎，勁喎！呢邊又有蟹嘅。我以為成條街咁喺度買。係唔係金股魚，好多價錢都有。我哋就落好啦，咁啊發現呢度仲可以咁近距離睇到個紅樹林，即係只不過今日天氣就真係唔係好適合坐喺呢度。哇！如果秋天嚟到呢度啊，正咯，就望到呢個紅樹林，嗰啲蟹咧喺呢度啊，自然就生長得靚㗎啦，係咪？全部都紅樹林嚟㗎噃。哦，係啊，圍住啊，嗰啲跳下嗰啲魚啊。啱先喺個市場嗰度有。市場都見到啲嘢有，係。好嗱，我哋就點咗菜啦。咁咧就講下交通路線先啦。呢度咧，大家睇下，已經係好近海邊㗎啦。喺呢個海邊咧，一直出去咧往西行咧就已經係旗澳島。然之後，如果喺呢度去到南朗站啊、南朗城軌站啦嚇，只需要13分鐘嘅車程。如果打車嘅話咧，用呢個 app 嘅話咧，12蚊啊。咁可能我又假設係首次優惠啦。即使冇優惠都好啦，佢呢度寫住已優惠，也就係20蚊嘅啫。咁同埋呢度仲有咩好玩咧？前提係你如果有揸車嘅話咧，你可以繼續往西邊嗰邊過去，就睇見離遠望到旗澳島嘅，真係望得到嘅嗱，好近嘅啫。去睇下就梗係去睇啦，梗係可以放無人機過去睇嘅。咁至於我哋點嗰個崖口雲吞咧，就嚟咗啦。老婆識啊，我唔識，原來呢度有特產係崖口雲吞㗎噃。見到有。好香喎，聞到好香麻油味嘅，同埋都細粒㗎喎。佢唔係嗰種好厚皮嗰種嘅，好咁同埋原先我諗住要啲湯水啊，即係咩勝瓜蒸浸墨魚啊，即係嗰啲嘅。我最尾諗不如試下呢個咧，嗰啲南沙都總會有嘅，呢啲咧就要嚟崖口雲吞食，係嘛？即係喺不過要攤凍下先，嗱靚㗎噃嚇，細粒咁㗎噃。幾好喎！就算未食過都知道啦，皮薄就係佢個賣點。有時候我食到嗰啲雲吞，我都覺得嗰啲好好食嘅咧。佢個皮係冇呢啲咁薄，比如翻去西關嗰啲咧。可能我哋省城嗰啲雲吞喜歡厚皮吧，唔知啊。咁再嚟咧，佢又未至於到話翻到去增城食到嗰啲正果嗰邊嗰啲雲吞皮咧，咁一浸咪腍嘅，呢個完全唔腍嘅，嗰啲係爛叫做。嗰啲有時候嗰啲雲吞肉成粒咗出嚟咋，我好討厭嗰種感覺嘅。你可以皮唔薄，但係千祈唔好甩咗粒雲吞肉出嚟。呢個咧至少暫時而家未有。跟住送上嚟嘅就係呢個炒蟹啦，買咗3隻，用咗64蚊啊，係咪60零蚊啦，係啊。咁除此之外，我哋點咗個乳鴿嘅，好清新嘅雲吞。等我快啲食完個雲吞，試下個蟹。花甲同蟹亦都送咗上嚟啦，梗係食大嗰啲先，食有膏嗰啲先啦。我發現咗呢一個乜嘢？係喎，全部都係肉喎，呢個角度睇得清楚喎。同埋咧嗱，我夾呢嚿有膏喎，仲要係呢種膏嚟嘅噃。佢就係啱先送到嚟嘅時候咧，就有啲咁多瑕疵，就係有1兩隻嗰啲腳甩咗，就唔係鉗啊，啲咁多。
打交哦，因為我哋揸車過嚟都10零分鐘嘅，可以啊，靚女都冇呃我哋，大家要考慮到幾錢先啊？呢度使咗60幾蚊，未計加工費，而且肉又夠多，又唔會話裏邊得一汪水，同埋咧有膏，佢膏咧就係黃油嚟嘅。雖然佢唔係話好多，你賣40蚊斤會好多講，你唔信啦。你唔識揀嘅一樣。哇，好金啊！講緊啱先揀蟹經驗啊，靚女介紹同佢講嘅，而家呢個時候唔食乸係嘛？乸未靚係咪？話乸明乸未靚，因為食蟹咧係好講時候嘅，時候到咧價錢平，亦都好味；時候未到咧，你食就唔好嘅。譬如好似過年咁，應該差啲係咪？過年前最好，中過秋節哦，食田螺嗰時候最好。真係幾甜嗰啲肉，同埋老細又炒得好食喎，佢唔會話好多芡汁，我哋最怕嗰種酒油嗰種嘅，佢冇嘅。呢個蟹賣得幾好，真係。或者應該講係呢個時候好。接落嚟試個蟹蓋睇下有冇先。最後連乳鴿都上埋嚟啦，你又冇膏嘅，應該冇乜㗎啦，係嘛？都打定輸數㗎啦，少少啦，係啊，有膏又唔係咁嘅價錢，少量咧都有嘅噃，都有嘅，唔多，係啊，唔多，係嘛？唔多，佢唔係膏蟹係賣點啊嘛，少量啦，係嗱就係咁啦，都有喎，嗱你睇下，哇，都有嘅噃，嗱係咪？有，同埋靚嘅膏蟹咧，你食起身啊，食到後端啊，係會有一種回甘嘅味嘅，佢都有，幾好喎！我覺得呢個蟹真係。落嚟我揀隻蟹腳食下大啲嘅咧，呢隻，就係呢個啦，嗰啲肉一疏疏，係嘛？一疏，哎呀，哇真係好重！我哋幾時去珠海啊？上個月。係啊，食到哎呀，幾耐唔敢食海鮮啊！喺嗰度翻嚟之後，哇多肉個蟹腳真係啲肉又係一疏嗰種嘅，好似係一隻乸係嘛？好實肉啊！接落嚟啊，到我試下呢個啦。老婆喺度試緊，佢啊讚口不絕，話啲調味好，有少少辣㗎係嘛？佢又唔會好多芡汁喎。又係一個餸飯嘅餸啊！老細就講咗啦，你哋嚟加工呢個咧買得咁平，佢加工費都唔平嘅喎。咁但係最緊要好食，我話至少依家證實得到係好食嘅，就係咁咯。啲肉肥唔肥咧？都肥嘅，紫蘇葉落得夠多，啲貝又夠新鮮，辣又唔算話好辣。先頭我打電話過嚟，聽見阿老細同聲同氣，咁我咧先至決定不如過嚟呢度咧，因為始終咧，起碼我哋有辦法溝通得到啊嘛。包括個蟹都係最初我哋係諗住清蒸嘅，後尾老細建議不如試下薑葱炒。清蒸好難食嘅呢款。有一大嚿蟹嘅，其他蟹都盡量。呢個炒得好野味，真係。呢貝唔係話而家最靚，唔係最靚嘅時候啊！依家唔係最靚嘅。我哋舊年去過惠州嗰陣都幾好，幾時去嘅？我都唔記得啦。惠州差唔多都係呢個時候。不過嗰陣疫情期間冇得講啦，好鬼驚。哇！呢啲用嚟送飯咧，食幾碗飯都得，係嘛？餐廳越嚟越多人，而家啱過咗12點。不過如果講到最滿意咧，都係呢個蟹真係炒得好，性價比又高。中山呢度好多嘢食嘅，咁我哋喺石岐嗰度啊，都係一打開嗰啲社交平台軟件咧，都揾到好多好好介紹，而且我哋係分辨得到邊啲係網紅店，邊啲係做遊客生意啊，邊啲係做本地人生意，睇得出嗰啲。包括今朝我哋去飲茶嗰度都係，嗰度飲茶即係真係突然間決定，哎呀冇飛冇得食自助早餐喎，咁啊過去嗰度飲茶，行過對面街有嘅，幾好嘅。以前咧我哋淨係識去嗰間食乳鴿嘅，咁而家咧嚟過一次之後咧，知道呢邊都好多好嘢食嘅，尤其石岐最後就到中山名食啦乳鴿，不過凍咗少少，因為咧我係掛住食嗰啲。不過我覺得乳鴿冇乜所謂，佢又係呢種皮嘅喎，哇好嫩啊隻鴿，
你睇下嗰啲骨一搣就開啦。哦，就又好食喎，係嘛？我哋諗住琴晚食到嗰啲已經係好好㗎啦，仲要呢度咧唔係以賣乳鴿係作為賣點嚟嘅，都咁好食，好食喎真係。佢調味咧係真係好特別㗎，各家都差唔多，但係咧又各有不同嘅。呢度咧就冇琴晚嗰個咁鹹，但係乳鴿更嫩，而且咧都係嗰句骨都有味，但係又唔係好鹹嗰種味。咁呢兩個咧留翻俾個女啦。我繼續食飽之後咧，再去帶大家睇下。我哋食飽啦，最終埋單係113蚊。咁乳鴿啊，同埋嗰個雲吞啱先都講過啦。呢兩個海鮮加工平喎，老細淨係收咗我哋齊頭40蚊嘅啫，我抵喎。稱都冇稱。係啊，稱都唔稱啊！佢話大概啦咁樣，咁就係啦，幾老實呢個老細，而且好食嗰下緊要。我哋食飽咧，就過嚟呢度散下步啦。有海風嘅，即使暴曬咧，都唔會話好辛苦。同埋呢度咖啡街越嚟越多喎。疫情期間我曾經嚟過一次，咁啊當時係朝頭早嚟嘅，冇依家咁熱，就喺度飲咗一杯靚嘅咖啡，咁都幾過癮㗎嚇。呢度啊，係啊。至於對面咧，其實就係奇澳島啦，一眼就望過即係珠海啊，係啊。